Hello，大家好，我係 Alicia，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嘅 Vancouver 嘅 podcast。我拍檔 Nicole Chan，咁佢咧就係 base 喺溫哥華嘅移民律師啦。因為我嘅工作啦，會睇好多啲聯邦法庭嘅呢啲個案啦，咁我哋會揀一個有代表性嘅出嚟同大家分享。有兩個目的嘅，第一個咧就係睇下現時嘅聯邦法庭法官點樣演繹加拿大移民法啦。咁第二咧就係通常上得去聯邦法庭嗰啲咧都係有啲麻煩嘅，咁我哋咧就係從中就想學到嘢，咁啊目的就係為咗提高我哋客人嗰個 application 嘅嗰個成功率嘅咁樣。咁啊，今個禮拜嘅 case 咧就係嗱，呢個咧就係好 interesting 嘅，咁啊大家都知道而家加拿大移民就申請就好長時間嘅。嗱，攞呢個 case 出嚟咧，就係一個呢個 case，啲申請人咧申請呢個魁北克省投資移民嘅呢個 program 已經冇咗啦，但係都有代表性嘅。我哋睇下佢咧就等咗7年都未有消息，咁佢就係我哋上次講過啦，佢係請咗律師去申請呢個叫做 mandamus 強迫令，即係用法庭去強迫呢個移民局去 process 佢個 application 嘅，咁咧就 dismiss 咗嘅喎。咁 Nicole 或者同我哋分享下，其實呢個 case 對我哋而家啲 case 好有 relevance 嘅。點解法庭會拒絕7年喎？好耐嘅喎，咁樣咯？請教你。So 其實呢一個 case 好簡單嚟講咧，我睇過佢個 facts 啦。其實你如果個 mandamus 要 successful 嘅話咧，你係要話你個 application 你嗰種類啦，要大概多數平時上網嘅話咧，要幾耐先可以批到。然後你要證明咧，你係超越呢一個 average processing time 好多嘅。咁呢一個 application 入邊咧，我睇到咧係佢哋真係等咗好耐 ，right？佢2018年申請到而家已經好耐㗎啦。咁但係咧，佢冇辦法喎，因為佢申請嗰個 category 咧係要咁耐嘅。佢申請嗰個 Quebec 嗰個咩啊嘛 investment immigration program 啊嘛，係要咁耐㗎。投資移民計劃係好耐嘅。係啦，咁所以個聯邦法庭個法官咧亦都話。即係 IRCC 每一年都有批嘅，佢唔係冇批，佢年年都會 meet 到佢個 immigration quota target，但係個問題就係個 quota target 係年年都會變噶嘛，咁所以佢批嘅 application 就年年都會少啲咯，咁所以你就要等咁耐咯，咁你就唔可以即係唔可以話我哋要特別快批你嗰個，因為你亦都冇證明到你個 application 係特別慢過人。Right？呢個其實好相近，因為咧，我哋之前咧聯邦法庭有一個 immigrant investor program， 我唔知你記唔記得啦？係呢個投資移民。佢 end 咗，係啦，佢 end 之前咧有一個好出名嘅 federal court case 咧，又係 mandamus 嚟嘅，就係一個 group challenge，就話喂，我哋 processing time 好長喎，你快啲批。嗰陣時個聯邦法庭係同一個 argument， 就係話你呢一個 category 咧就係要咁耐㗎啦，我哋冇可能咧係叫個政府咧就即係 en masse 批晒你哋啦 ，right？ 因為個 target 就係得咁多㗎啫嘛，so 係啦，你如果 mandamus 你想要 successful 嘅話咧，你唔可以話你個 category 太耐，你淨係可以話你自己個 case， 因為某啲特別嘅情況下咧係耐過其他人嘅，所以點解你需要 mandamus 係啦 I see， 即係其他人都一齊嘅，咁唔係淨係你，咁所以咧你冇 mandamus 呢個 privilege 啦，咁樣即係大家一齊等。係啦。OK，好，多謝 Nicole 同我哋分享嗱，呢個唔係呢個 advice，如果你自己嘅 case 咧就需要 Nicole 俾 advice 你嘅，請你 PM 我哋啦，我哋好樂意同你安排嘅。咁如果你親戚朋友都想聽嘅，歡迎你同佢哋 share 啦，咁樣。咁如果你其他 topic 需要我哋去做 research 嘅，請你喺 comments 嘅留言。下次再見，拜拜。拜拜。